議題，嘉明為什麼會主動擔任組長啊？我哋先嚟睇睇，如你可唔可以揾到嘉明擔任組長呢幾個字啊？喺文章幫我揾出呢幾個字先啦，好嗎？幫我揾到嘉明呢個字。喺邊度啊？我知道個答案啦。答案係咩啊？咁你話俾我知好嗎？記住呢度要寫個因為先，因為乜乜乜係咪？我寫咗啦。寫完啦係咪 ？OK，咁非常好喎，呢個習慣係好好嘅。即係我哋意思即係講，我哋回答呢種主觀題嘅時候咧，我哋嘅答題模式一定要完整。寫完啦係咪？咁如你寫嘅答案係咩啊？因為一向熱愛科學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好啦，咁呢度係咪我知道啦？咪喺呢度揾出嚟㗎？呢個嘉明一向熱愛科學啦，所以就因此就自告奮勇擔任組長。咁知唔知道呢個自告奮勇係咩意思啊？我要做。係啊，我要做冇錯，就係呢個主動嘅意思，佢就等同於呢個主動嘅意思，冇錯。想要了解更多內容，可以私訊我們哦。WhatsApp +85263690166